Hello， 大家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好耐冇見我終於又出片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喺清邁啦。清邁除咗行街食嘢之外咧，其實都可以上山玩。咁我今次就揀咗1個鐘車程嘅蒙尖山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嚟到我哋嘅第一站就係呢間 cafe 食個 lunch， 好香啊個意粉。呢間餐廳咧有泰式 menu 同埋西式 menu， 咁我哋就揀咗2個意粉同埋1個芝士焗菠菜。本身我哋對呢間 cafe 嘅嘢食咧係完全冇期望㗎，因為佢望落就係一個打卡 cafe 啦。但係嘢食咧真係有驚喜啊！我哋咧係不斷見到有好多泰國人入嚟食飯㗎。我哋食完嘢喺度出嚟勁靚啊！黐咗線。原來呢度出邊咧真係超級靚咯，因為啱啱好咧啲玫瑰係盛開啊，勁靚啊呢條路，好靚啊！上邊度仲有個好似教堂咁嘅嘢，呢度就係 cafe。呢間 cafe 咧其實真係有勁多位，好多位可以坐啦，咁其實都好靚出邊。好靚啊！加多半個鐘啦，就可以上到去我哋今晚住嘅地方啦。呢度咧仲有超級多士多啤梨園咯，不過而家唔係士多啤梨季節，所以咩都冇。呢個咧係嗰個過山車啊！同埋 zip line， 其實山上面都幾多嘢玩。哇！呢個應該係嗰條上滑梯，好恐怖啊！哇！我哋到咗啦，完全係勁山上面咯，超級山區啊！呢個咧就應該係我哋間屋啦。咁其實呢個山頭係有超級多呢啲住宿嘅。通常咧就係平時嗰啲 book 房嘅平台啦，或者要去佢 Facebook 度訂。呢間 cafe 好靚，我諗係一個季節啊，啲花真係開得好靚咯，成個山坡都係花。我哋啱啱 check in 嗰陣咧，發生咗啲事故，所以就嚟咗 cafe 先。呢間 cafe 咧係需要收每人50匹嘅入場費。如果你買嘢飲咧，就可以減10匹。不過唔飲咧都可以嘅，可以周圍行下咁樣。我哋啱啱咧係諗住去 check in 先嘅，但係咧發生咗啲事，就係佢哋停電啦，唔知今晚可唔可以住到嗰間添。上山嘅第2站，我哋嚟咗食雞飯。呢度咧有個中文名叫做深山海南雞飯。而家咧係一個客都冇，同埋佢真係街邊咁樣咯。我哋而家試一試，聽講咧係幾好食嘅。咁啊，順便等埋嗰個住宿聯絡我哋究竟入唔入住到啦。而家已經差唔多5點啦。我真係要癲啊！佢哋要爬上樹，整翻好條電線。OK。我俾雀嗰啲咬。琴日好平靜啊，點解可以突然間斷咗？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就食雞飯，食完雞飯就翻去睇下佢點啦。唔留食評啦。
而家已經係6點啦，我哋終於成功入住佢有返電啦！哇，啱啱好趕到個日落俾大家睇下，俾大家睇下個日落，好靚啊！趁仲未天黑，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咁其實呢間房呢，四面都係玻璃嚟嘅，出面嘅景色呢係非常之開揚，好靚啊！同埋仲有一個大露台，除咗可以喺度坐之外，仲有個 bathtub 可以浸浴。另外佢嘅浴室呢都非常之四正㗎。俾大家睇下個廁所，哇！望住呢個景哦，好舒暢咁樣。仲要今日係中秋節，所以我哋等陣咧就會喺呢個露台度賞月咯。啊！而家呢個天又暗咗啲，哦，好靚啊！我哋今晚嘅晚餐Mookata，佢份量係比我想象中多好多，因為呢個完全係泰國人食唔落嘅份量咯，好多嘢食啊！係啊，呢嚿食得。The next day. 早晨啊，大家！琴晚咧勁大風咯，係吹到呼呼聲啊，個玻璃好似就係冧咁。瞓得都 OK 嘅，因為一起身咧睇到個 view 咧真係超級靚。咁我哋而家有早餐食，早餐就係簡簡單單咁，冇咩要求㗎。我哋而家差唔多夠鐘 check out 啦。咁對於今次嘅住宿呢，我係可以俾70分左右嘅。嘅景呢真係好靚，不過你唔可以預咗佢有嗰種酒店式嘅享受。始終喺山上面呢係有少少簡陋，同埋佢有個 staff 定係老闆啦，係不斷入嚟我哋間房咯。佢會喺度行嚟行去，然後之後頭先仲喺度淋水啊之類，咁就有少少冇乜私人空間嘅感覺啦。因為間屋其實全玻璃係睇到晒嘅，所以佢可以隨時隨地入嚟行下咁樣，就有少少奇怪。不過個體驗係都 OK 嘅。如果你下次嘅話，可能會試下其他，因為呢一間嘅話，我 book 係 book 平咗嘅，大概700幾蚊啦。但係佢哋嘅正價其實係5900匹，包早餐，晚餐係唔包嘅。咁呢個就大家考慮下啦。咦，我哋到咗我哋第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一個羊嘅牧場。呢度咧有超多羊仔，仲有座山咁樣可以影相啦。呢度嘅門飛咧係100匹啦，不過你可以連埋 Orange Farm 一齊買。成座山都係羊啊，好可愛啊！呢度後邊個景都好靚咯。喺上面幫佢影咯。呢度真係超級多羊咯，同埋佢哋咧都幾乾淨，算係，同埋一路都有人喺度掃緊佢哋啲粒粒屎。啲羊呢度其實可以買啲紅蘿蔔餵佢哋嘅，不過買咗之後啲羊就會好瘋狂咯。大家見唔見到嗰度咧？佢有幫啲羊沖涼咯，乾淨先可以放出去。俾多條佢啦，俾多條佢吧。好 Q。都幾值得嚟玩，我覺得。
我哋嚟到第二站 Orange Farm 啦，其實只係1分鐘車程嘅啫。因為我哋啱啱已經買咗飛啦，所以我哋就唔使再買飛，而家直接就可以入嚟啦。仲攞咗個籃。呢度仲有個提子園，已經爛晒啦！哇，呢度個 Orange Farm 咧，其實都幾大㗎，大家可以見到佢下邊咧係種滿咗啲樹㗎。而家咧好似都係佢嘅季節，所以如果摘咗嘅話咧，就80匹1kg。我哋而家坐低咗喺 Orange Farm 嘅 cafe 啦，咁呢度咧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影相嘅位就唔算好多，不過坐下望下景咧係幾舒服嘅。咁我哋啱啱都發現咗，我哋嚟錯咗另一間 Orange Farm 啦，因為我本身諗住去嗰間咧係叫做 Jinju Orange Farm， 係有少少似濟州嗰個嘅感覺咯，有間白色屋仔咁樣，仲有得借嗰個圍裙同埋頭巾。不過咧，我哋喺綿羊牧場嗰度買飛嗰陣已經就買錯咗，所以大家留意下呢一區咧係有2個 Orange Farm， 大家唔好去錯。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如果有興趣就記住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like 咗呢條片同埋 comment， 我會盡快出多啲片噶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